Hello，你哋好，我係劉醫師。今日同大家探討嘅話題呢，就係子宮內膜異位。子宮內膜異位呢，即係迷失咗嘅子宮內膜細胞。咁我哋女性呢，生育期嘅女性呢，咁喺即係個激素嘅一個嘅作用底下呢，每一個月呢，都會係周而復始咁樣呢，即係子宮內膜呢，就會係增厚啦。如果冇 BB 嘅話呢，咁就會脫落啦，形成咗月經㗎啦。咁而呢個子宮內膜異位呢，即係子宮入邊呢一層係功能層嘅細胞呢，去種植咗，去即係異位啦。咁啊移去一啲呢係唔應該即係有唔應該出現嘅地方，譬如呢係卵巢啦，係就變成朱古力瘤啦。咁如果係子宮入邊呢，咁即係穿透咗個子宮內壁咧，去咗入邊個子宮腺肌層嘅部分種植咗咧，就叫子宮腺肌瘤啦。咁而呢一個嘅子宮內膜異位咧，雖然係良性嘅瘤，但係咧佢都有住一個遠端轉移嘅特性嘅喎。咁你話最近即係最常見嘅轉移咧，譬如會轉移啲好近嘅位啦，譬如腸啊、膀胱啊咁樣，咁形成黏連咧都有機會嘅喎。咁你話遠端啲嘅咧，甚至乎咧係轉移喺個肺嗰度嘅子宮內膜異位咧，我都係見過嘅喎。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子宮內膜異位咧，咁佢究竟痛唔痛咧？咁樣有冇咩病徵咧？咁咧其實咧初期嘅子宮內膜異位咧，咁有啲人咧係冇病徵嘅喎。咁咧好多時咧都有啲個別病人話俾我聽咧，係等個瘤爆咗咧，跟住好痛啦，入急症室啦，咁跟住先知道原來自己有子宮內膜異位嘅喎。咁而你話如果一直都唔治療子宮內膜異位，會有咩後果咧？咁樣咁如果咧係朱古力瘤，即係話子宮內膜異位喺個卵巢度嘅話咧，咁佢咧就有機會咧。咁如果係即係達到某一個程度啦，譬如係即係6cm 以上啊、7cm 啊、8cm 啊咁樣咧，咁佢就會有機會咧，就係會驚佢會爆啦。咁佢爆咗之後咧，咁就會好痛嘅。咁啲病人話俾我聽咧，係爆咗先知道有即係有啲人病人話俾我聽，係爆咗先知道有個朱古力瘤存在嘅咁樣。咁會好痛咁樣。咁即刻打919啦，或者即刻咧係叫啲親人去揸車啦，去附近醫院啦，搭的士啦，咁總之用盡所有嘅方法咧，嗱聲揾到個醫生處理睇下咩事啦咁樣。咁知道咗係個朱古力瘤之後咧，咁就即係爆咗嘅時候咧，就需要個急症嘅手術啦。咁如果係好彩嘅咧，就可能淨係切咗個瘤啦。咁如果有個別嘅病人咧，咁就可能咧就係需要咧係切埋個呢個嘅即係嗰個嘅卵巢輸卵管嘅。咁你話至於咧，如果異位咗喺一個嘅即係嗰個子宮入邊咧，形成呢個子宮腺肌瘤嘅話咧，咁子宮腺肌瘤咧，咁佢嘅特點咧，好多時就會係越嚟越痛啦咁樣。咁有啲病人話俾我聽咧，初期咧嘅經痛咧係即係食止痛藥咧都解決到嘅，咁後期咧越嚟越痛咧，咁甚至乎咧就止痛藥都解決唔到啦，甚至乎咧就要食到嗎啡類型嘅藥啦，都係覺得痛嘅。甚至乎咧就唔係就係月經痛咯喎，月經前後咧都係未痛完嘅喎咁樣。咁嗰啲人咧就即係覺得甚至乎影響到佢嘅生活上啦。你話咧究竟即係話點解會形成呢個朱古力瘤？有冇得預防咧？咁樣咁西醫角度嚟講咧，其實咧就唔係好明白嗰個原因嘅，咁所以咧都冇好明確嘅一個即係預防方法嘅咁。但係中醫角度嚟講咧，其實咧就係同一個嘅身體上嘅體質咧係有關係嘅。咁譬如一啲嘅腎主生殖啦，咁所以腎虛嘅人咧，首先就容易可能咧喺呢個嘅生殖器嗰度咧，可能又容易咧即係有問題啦。咁加上咧一啲嘅痰濕啊、血瘀啊，嗰個嘅個氣咧，即係個氣機又係不暢啊咁樣，慢慢咧，咁嗰啲嘅即係有毒嘅毒素咧就難以排走，咁個身體度咧慢慢就會轉化成一個瘤嘅物體啦。咁所以我哋中醫咧就會係經過即係會係根據咧病人呢啲嘅情況咧去調理啦。咁首先活血化瘀咧就係主要嘅原則，因為通常子宮內膜異位咧，佢主要我哋嘅角度嚟講咧，佢嘅病理產物咧都係同血瘀有關嘅。咁另外咧就係痰濕啦，因為痰瘀互結啦，會形成咗呢個瘤容易大啦，同埋咧就會係即係會係即係會係可能咧就係會係即係難於去除啦。咁所以我哋咧就會痰濕血瘀啦都要去一齊咧去調理嘅。咁另外睇下佢邊個臟腑弱啦，譬如係腎虛啊、氣虛啊，或者係一個嘅脾濕啊咁樣。我哋都會根據翻佢嗰個情況咧去幫助
去調理啦。咁啊不可不知咧，痰濕都係一種痰濕血瘀係主要佢嘅容易形成嘅病理產物啦。咁其實咧五臟就皆節濕嘅，唔係話淨係脾虛先生濕嘅。咁譬如嗰個肝唔好啦，咁肝咧其實佢係利氣噶嘛，咁氣機不暢咧，咁去濕嘅功效咧都會大大打折扣嘅喎。咁啊另外啲人少運動啊，或者嗰個心主血脈啦，咁即係個心嗰個功能弱嘅話咧，咁其實咧佢對於整體上一個嘅功能咧都會有一個即係一個折扣嘅咁樣打個折扣，咁所以佢去濕咧去瘀嘅方面咧又會差少少嘅喎。咁啊另外咧就係你話個肝啊咁樣，咁啊肝啊更加係緊要啦咁樣，因為肝咧係一個利氣嘅器官啦，咁氣機不暢嘅話咧，咁其實啲嘢咧就會容易係即係形成一個腫物啦咁樣。咁而且肝咧咁佢又叫將軍之官啦，咁佢係對於一個排毒咧係佔咗一個咧係好有大嘅作用嘅。咁啊肺啊通調百脈啦咁樣，咁所以咧肺咧其實咧就係都係好需要咧去即係去做多啲運動啊，去令到個肺氣好啲咧。咁個肺氣暢通嘅話咧，咁佢咧去痰濕啊、血瘀啊嗰個效果咧，其實都係會好啲嘅。咁所以我哋係要整體上咧係要調理到佢比較健康，咁而去主要嘅原則就係會化瘀，咁去幫助佢咧去改善佢嗰個嘅子宮內膜異位啦，達到一個令到佢舒服啲啦，甚至乎咧係越嚟越細啦。咁啊希望咧佢能夠係消失咗啦。咁呢個嘅功效嘅咁樣。咁啊你話咧我哋日常點樣去預防呢一件事咧？咁啊就係第一咧就係我哋要月經，每一個月經都要去得清，咁啊減少呢個中食嘅機會啦。因為好多人都以為每個月都會周而復始，咁佢都會嚟月經，咁月經咧都會去得晒㗎咁樣。咁啊其實咧就唔一定嘅喎。咁啊好多時咧都係由於個體質嘅問題啦，或者自己氣機不暢嘅問題啦。咁好多時咧都係咧嗰個每一個月嘅月經咧就停咗啦，以為去晒啦。咁但係其實咧即係其實咧就係未去晒嘅。咁嗰啲呢啲嘅未去晒未乾淨嘅月經咧，我哋叫做離經之血，因為嗰啲係唔應該喺個身體度，係唔會對我哋嘅身體咧只有毒素，係唔會構成養分嘅呢啲血，咁就會黐住我哋嘅子宮咧，咁其實都會對個子宮咧某程度上咧都係一個不良嘅刺激嚟嘅。咁你話點樣知道自己每個月嘅月經都去唔清咧？咁樣咁啊，例如咧，譬如多血塊啦，嗰啲就比較難，即係會難去清啲啦。咁啊，另外咧初時第一、第二日嘅時候咧，啲血比較深色啦，甚至乎有啲話俾我聽係深啡啊、深黑啊咁樣。咁呢啲咧亦都係一個表徵咧，就係可能咧就係一個去唔清每個月都去唔清月經嘅表徵嚟嘅。咁呢啲我哋都要及早調理。咁另外一樣嘢咧就話一個雌激素嘅問題啦。咁其實而家咧，我哋現代人咧嘅即係嗰啲嘅添加劑咧，其實就越嚟越多。咁而好多嘅添加劑咧，其實都含有一個嘅雌激素嘅成分嘅。咁譬如好似係譬如啲人之前曾經報道過啦，係咪？咁啊甚至乎係啲即係洗頭水啊、沐浴露啊咁樣油品啊咁樣，呢啲都有塑化劑嘅咁樣。咁有時我哋咧就避免唔到，咁我哋講啲能夠避免得到嘅塑化劑啦。咁但係咧就係話我哋咧即係盡量咧就唔好用啲膠去再熱嘢，個個都知係咪？因為咧如果用啲膠去再啲熱嘢或者去加熱嘅話咧，咁就會用出啲塑化劑。咁塑化劑咧喺我哋嘅身體度咧又會咧有一個即係有一個雌激素嘅結構，咁又會對我哋咧又會一個不良嘅刺激啦咁樣。咁除咗呢個膠咧係唔能夠再熱水之外咧，咁好多人都會忽略咧，其實膠咧都係啲塑化劑咧都係會俾油係會溶解到嘅喎。咁所以有子宮內膜異位嘅朋友咧，盡量買油嘅時候咧就唔好用啲膠樽載嘅油，盡量咧係買啲用玻璃樽載嘅油啦。咁啊同埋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即係你話喺即係大家都知道嘅燕窩啊、雪蛤膏啊，咁個個都知道咧，就盡量就唔好食啦。如果係子宮內膜異位嘅話，咁但係咧，你話咧有好多人爭議咧，就係咁豆漿應唔應該飲咧咁樣？咁因為大豆嘅製品咧，都係有植物嘅雌激素異黃酮嘅喎。咁其實咧，如果適當嘅吸收咧，反而有益嘅喎。咁因為咧，其實我哋嘅雌激素啦，喺我哋嘅血嗰度咁樣運行嘅時候咧，咁佢好似一把鎖匙。咁鎖匙咧要入到個鎖匙窿度咧，咁先至可以發揮作用嘅。咁而呢啲嘅大豆異黃酮咧，咁就會係喺即係一個佢屬於啲植物雌激素啦。咁佢都會霸佔咗一啲
呢啲嘅雌激素受體嘅所謂嘅鎖匙窿嘅喎。咁霸佔咗之後咧，咁對我哋有害嘅雌激素咧，譬如動物嘅雌激素啊，一啲添加品嘅雌激素啊，咁我就會少咗一啲嘅位置咧，去即係去一個插入去啦。咁所以咧就變成有一個咧間接嘅保護作用喎。咁但係都唔可以太多嘅。咁啊，你話適當嘅，你話飲下每日飲一杯豆漿啊，或者食下啲豆腐啊，咁蒸個豆腐食啊，咁呢個係安全嘅。咁當然咧唔建議你話當水咁飲啦，咁豆漿每日飲1公升咁啊，咁咧以上，咁呢啲都係唔安全噶啦。咁所以我哋咧亦都係唔建議咧有呢個子宮內膜異位嘅人咧係去即係食呢個異黃酮嘅，即係異黃酮嘅補充劑，咁呢個就唔建議嘅嚇。咁另外咧就係話即係另外咧就係一啲嘅當歸啦嚇，咁當歸又好受爭議嘅喎。咁當歸應唔應該食咧？咁樣咁其實當歸咧，佢最主要咧就唔係話本身有雌激素，而係佢會令到個身體刺激咗個身體咧係產生雌激素。咁當歸咧都係一種女性嘅佳品嚟嘅。咁佢因為有啲人佢想例如有啲人想生 BB， 咁但係佢個卵巢有衰退嘅情況啦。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可能都會加少少當歸。咁另外當歸都係一種好補血嘅一種嘅中藥嚟嘅。咁但係咧，由於咧即係佢始終咧都會令到身體產生咗多咗雌激素啦。咁所以咧，我哋咧係唔建議有子宮內膜異位嘅病人咧係自行購買當歸咧去飲用嘅。咁如果我哋中醫師咧衡量佢個體質，覺得佢需要開嘅時候咧，我哋先至會係即係根據佢個身體嘅份量去適當咁樣去開俾佢。咁唔會係太多啦，唔好刺激到佢瘤啦，而要幫到佢啦，嗰個嘅份量去開俾佢嘅。咁而我本人咧亦都係由於即係減少病人嘅疑慮啦，咁所以喺子宮內膜異位嘅病人身上咧，我都會係好少係用到當歸。咁因為其實咧，如果我只係為咗補血嗰個嘅功效咧，咁好多中藥都補血嘅，例如雞血藤啦，咁雞血藤咧都係一種好好補血啦，兼且可以活血化瘀嘅中藥嚟嘅。咁你話除咗呢樣嘢之外啦，咁我哋嘅即係我哋唔好飲酒啦、食煙啦咁樣。咁尤其是飲酒啦咁樣。咁食煙都好傷害身體。咁其實咧都會都會形成身體嘅排毒功能咧差咗啦。咁而且咧其實咧酒咧亦都係會刺激咧身體咧係會有一啲嘅雌激素咧係會產生嘅。咁所以我哋都盡量咧係少避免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哋咧。其實點樣小心都好啦，因為充斥住好多嘅毒物啦，咁所以我哋咧係好難完全咧避免咧係吸收咗一啲唔應該有嘅雌激素或者唔應該有嘅毒素嘅，咁所以咧個肝對我嚟講就好緊要啦。咁所以喺個治療子宮內膜異位病人當中咧，我哋咧調理佢個肝啊，幫助佢嘅疏泄功能咧都好緊要嘅。咁日常嘅生活當中咧，我哋盡量都要避免咧做啲傷肝嘅行為啦。咁我哋有足夠嘅瞓覺啦，個情緒咧盡量比較平和一啲啦。咁同埋咧就係唔好咧做一啲即係令到個肝咧太操勞嘅嘢啦。譬如咧就係成日食一啲好重味精嘅嘢或者咧就係成日咧都做嘢就唔休息嘅，等個肝係冇機會得到休息嘅咁樣。咁我建議咧，大家咧食多啲十字花科菜嘅植物，因為咧十字花科菜咧，咁咧就已經咧係證實咗咧係對一個嘅瘤咧係一個正面嘅一個調理作用嘅。咁而且咧深綠色咧係入肝經嘅，咁所以咧深綠色嘅十字花科菜咧，咁對子宮內膜異位嘅病人咧都有一定嘅調理作用嘅喎。咁如果咧大家咧對我所講嘅即係子宮內膜異位嘅病症咧，有啲乜嘢更加想深入了解嘅，咁歡迎咧大家咧係即係留言或者 PM 我嘅。如果大家咧有啲乜嘢想了解嘅中藥或者係一啲嘅病症嘅一個探討咧，咁都會歡迎咧大家去 PM 我或者係留言俾我嘅。